各位鄉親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穿越時空，講下百幾年前開平後生仔嘅熱血傳奇。話說19世紀嘅開平，山多地少，好多村窮到連粥水都冇得飲。當時流傳句俗語，有女莫嫁開平郎，十有九郎飄外洋。但係好多後生仔唔信命，紛紛落起金山箱，跟住水客搭大眼睇，扮船出洋，去到美國舊金山。現實比淘金盤仲殘酷，金山伯門日頭落嚟坑挖煤，夜晚瞓木板嚟，仲要俾人叫做豬仔，連落街都要俾人指住背脊鬧。但係我哋開平人有句古話，船頭食飯船尾藏，唔怕艱難就怕懶惰。金山伯門日頭做苦力，晚黑學英文，仲發明水洗淘金法，連美國老細都嚟到眼定停。最威水係金山伯，賺嘅錢唔係自己嘆世界，係一袋袋番銀寄返開平。你睇嗰啲碉樓，樓頂嘅燕子窩機窗口，外牆嘅進口玻璃，全部係金山伯嘅血汗錢砌出嚟。而家好多後生仔成日話躺平，但你哋知唔知金山伯當年淘金盤使出嘅金沙，要用鵝毛一粒粒掃起身，建碉樓嘅青磚要從廣州坐木船運3日3夜。佢哋憑住一雙手兩隻腳，將窮鄉僻壤變成華僑之鄉。評論區打上佩服2個字，我哋一齊致敬金山伯嘅精神。關注我，下期內容好鬼勁爆。